溺愛同埋愛有咩分別呢？我最近做咗2單元神宮嘅 case 咧，佢哋嘅情況係好相似嘅。成咗年嘅仔女唔肯返工，唔肯做嘢，日日攤大手板問父母攞錢，唔俾嘅話咧，佢就情緒勒索，話自己咧有情緒病，用呢一種方式咧去挾持父母啊，肯定就係因為溺愛而養成嘅壞習慣嚟㗎啦。今日咧我就分享一個教仔嘅方法俾大家，希望對大家有幫助。好耐之前咧，我聽過有一個家長咧，屋企每一日都會煮飯嘅。咁有一日咧，開飯嘅時候咧，就叫個小朋友食飯啦。個小朋友就扭計，我要食薯片飲汽水。呢位家長咧就冇鬧，亦都冇講任何嘅嘢。咁佢就 OK，咁啊俾咗一大包嘅薯片佢啦，俾咗一罐汽水佢。第二日咧，呢個媽咪咧就走咗去超級市場買咗一大箱嘅薯片同埋一大箱嘅汽水。每一晚開飯嘅時候就放一包薯片同埋一罐汽水俾呢個小朋友。開頭嘅時候咧，小朋友係好開心嘅，但係食咗1個禮拜之後，個小朋友咧生到成口都係飛滋。後來咧自己嗌媽咪啦，求媽咪啦，媽咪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扭計，我好想食飯啊，你俾我食飯啦，我以後唔敢扭計啦。我覺得呢位家長咧係做得好好嘅，佢冇打冇鬧冇批判，但係咧佢用咗一個方法，直接俾個小朋友見到個結果。我哋作為一個大人啦，有翻咁上下人生資歷啦，我哋好多嘢都會睇到個結果，或者我哋會預知到個結果，但係細路仔係唔知嘅，一直喺度扭計，一直有人去配合佢嘅時候，就會覺得自己得勢啦，因為佢唔會知道個惡性循環啦，同埋一個壞習慣形成之後，將來嗰個比較嚴重嘅結果，佢自己係預測唔到，亦都睇唔到㗎。好似頭先我講嗰2個案例咁樣啦，如果家長一直都維持去俾零用錢佢哋，其實啲家長自己都睇到個將來啦。無論死咗之後留幾多嘅資產，留幾多嘅現金俾佢都好啦，佢都係冇自力更生嘅能力㗎。佢只會好快就會敗晒啲錢。我哋已經係睇到咧，佢將來可能個晚年會係好凄涼。我哋繼續溺愛個細路仔嘅話咧，其實佢係睇唔到自己將來嗰個結果。如果我哋提前俾佢睇到個結果，對個細路仔嚟講咧，先至係一個比較良好嘅教育。你唔返工唔做嘢嘅話，就唔會有錢，屋企人係唔會俾你。OK，提前俾個小朋友去親身經歷呢一個結果，早啲去諗通呢一個教育方式先至係最好嘅。